You've arrived at your destination. 我想要带你去浪漫的土耳其，然后一起去东京和巴黎。其实我特别喜欢迈阿密，更有黑人的洛杉矶。好熱但係好浪啊！依家係清晨6點幾7點，我哋到達咗呢個卡帕多西亞，勁痛喺度，跟住好難受，眼都未擘大。有少少陰天，但係呢間嘢好靚。呢個係個 reception。間房就喺嗰個細細 reception 隔離，佢冇人開咗對門，原來就係度。呢間 Cave Hotel 係我同我個 friend 到而家都仲講緊呢一生入邊最愛嘅酒店之一。尋寶第一個，好啦，會唔會有啲唔見啊？跟住咧，仲有呢個，我估啊係消防。啊！哇，好恐怖啊！呢個小奇怪。跟住呢個，跟住仲有。一打開啊，係個星盤嚟。呢個係我對啱啱洗完嘅襪啦。我有番梘啊！仲有呢個，因為 WiFi 問佢。勁搞笑！依家5點幾，佢依家好努力咁喺度 set 緊啲佈置。好靚啊！走咯！嗱，雖然呢間嘢有少少噏得，唔係好知係咩，即係方圓百里要行一段時間。但係呢一個有 Uncle Ben 嘅，我哋覺得佢係一個唔想啲顧客使冤枉錢嘅人，送翻所有嘢都係佢比較最算係最平。冇錯，其實的確坐熱氣球好睇天氣，況且天氣唔好咧，之後嘅價錢都會貴啲，同埋跟酒店 book 咧好易就會做咗水魚噶啦。你搭到啊！有冇預報㗎？我求助喺度講話，琴日我 cancel 啦。我哋兩個之前喺香港玩過 VR 版嘅熱氣球，十分低清。等我將呢個體驗搬翻做4K 啦。Universe，我哋到啦。呢個就唔係。哇！好480P啊！好480P，可以撞到係啲迪士尼嘅背景音樂咯。我覺得啲音樂太感動，可以試下播下感動手指嚟。而家4點半，啊唔係4點20分，大癲都唔知佢廣播係咪為咗提我哋準備要出發？仲未完，緊張啊！緊張啊！點解我哋緊張嘅係咩咧？凍死Both，唔係所有。OK， 準備好。佢有早餐包，我哋依家係4點半出發。好亂啊！即刻開始升緊啦！好靚啊！哇！好似睇緊表演咁樣咯，又呢個係我哋嘅。想要仲係酒店張床度，發緊夢緊啊！開始喐啦！就係我哋今日嘅司機，佢而家就準備飛。一生人一次。Ladies and gentlemen, tell me please, how is going on? Are you happy? Yes. It's amazing. Amazing. Yeah, our team. Wow. Good breakfast. Wow. No. Very good.
卡帕多其實有好多著名嘅景點，而個熱氣球咧就係圍繞住呢一帶去飄。翻去可能會興奮多半個鐘先瞓着。我驚我瞓唔着咯，興奮，真係好 unreal。原來高潮之後係真係唔同啲嘅，好似有啲波波升起咗咁樣咯，好似勁驚險喎。哦 ，so dangerous 喎，啱啊，勁驚，但係好靚。哇 It's like an airplane system, not all the buildings. 呢個係個 Love Ferry 嘅全貌。求婚成功，唔係嗰兩對情侶。喺條拗叫粉色衫，好感動啊 And you would be the mother of my child. The 2 years we spent together, you became the center of my life, my best friend, my forever partner, and my forever love. Your compassion, intelligence, I know we will spend a very long eternity. I didn't hear it. 然後佢喺度問英文點樣 congrat 人哋。white hair till 我哋係咪要唱？原來土耳其真係好浪漫，佢揀得好。Here is right Love Valley. 哦，Love Valley，佢哋開去。好虧咁樣，好開心啊！見證到人哋求婚，真係哇，好近啊！個氣球，我笑咗，完全唔會夠手長嘅喎，好靚啊！嗰啲人企喺嗰個山嗰度望住我哋，今朝都仲未有實感喺張床出嚟嘅時候。但而家終於 landing 啦！準備我哋估嘅啫，上定最我哋嘅最後係有一個完美嘅夕陽作結，有個 landing position，所以我哋一陣就要捉住條繩咁樣幫緊住。好型啊！頭先佢哋停翻先，好似嗰啲 F1換胎咁。你睇幾型呢個，完全沉着應對，成個碧咸咁。我頭先都講，好 drama 啊！呢個佢要熬喎，我咪應該行開啲啊！ We're waiting up here. What? 我哋今日跟個 Uncle Ben 做咗呢架車。Good morning， 出發。OK，我哋入去呢個 Underground City K 字頭呢個。我哋試下跟住黃色嗰個咧，可能可以聽到佢哋講。OK，點知講法文？應該係普通話。 Mavi çıkış, kırmızı ışık var. Wine barrels crafted here. And also they are using huge pots for a long time as storing the wine. So even though when they're producing wine outside, they are bringing here for storing, for fermenting. 好係前聽到。呢個係水果。咁我糞便啊咁下。有冇問題？停風位置。人哋個團喺度，我哋而家喺呢個窿嗰度。竊聽風，竊聽呢條片 underground 就係咁咯，我哋而家繼續聽。
依家數嗰3000人嘅地方，唔知佢哋掃咩嘢食。哇，好正 ，keep 住影住你個屎忽。我都影住前面嗰人個屎忽，好似玩緊。喂，好彩我哋兩個夠瘦，講真。前面嗰個影條屎忽爛咗條嘢，真係㗎。應該冇影到。個好似耶穌史跡咁樣，佢嗰個窿嗰個門就係攞呢嚿石嚟閂住，唔係個個人都可以搬到咯。當時又暗又多人，其實睇完都唔知睇咗啲咩。海馬克里地下城見證咗基督徒嘅逃亡歷史，因為早喺西元前4世紀，當時嘅羅馬帝國咧迫害佢哋，咁喺逃亡嘅時候咧，只可以挖掘地下避難所，規劃出4通八達啦，可以生活同居住嘅地下社區，入面一應俱全，有晒臥室、廚房、教堂、酒窖、儲水池等等等等，極度懷疑喺呢度生活嘅人會有腰骨痛，因為佢哋成日要烏低身。考古學家咧目前已經發現咗36座嘅地下城，可能咧仲有更加多，足足可以容納10萬人左右。有個呢個咩 ventilation？ 哦，呢個係個煙通上到頂㗎。會啊！你成隻台。會啊 ！Ouch！當中擁有地下8層嘅海馬克納同埋18層嘅代林富尤，哇，好難讀啊，都好出名嘅。兩城之間呢，仲有一條通道可以相連。另一座城聽落好似深啲，但係計規模咧最大都係海馬克納，佢有成1200間房，可以容納3000幾個人居住。真係完全想像唔到喺呢度瞓係可以點算，好逼喎！目前開放參觀嘅區域咧，只係去到地下4層，其他咧都因為塌陷咧唔對外開放。作為一個需要陽光嘅小寶寶，你絕對唔可能喺度生存。雖然呢度好涼，比起嗰個 F 字頭嗰笪地方有成36度，即係呢度就已經舒服好多，又冇太陽曬住曬黑。但係其實呢度嘅人望對方都一樣係好黑，因為個陽光，因為之前點嗰啲油燈，即係唔會好似依家咁有咁多燈全晒。廚房呢度。咁大嘅，我寧願住喺廚房啦咁。哦，咁冇啦。Printed， yes， 舒服啲啦，但係冇咁靚咯。 cheap very cheap。呢啲人手整嘅絲絨咁啲， This carpet， 唔好開晒，係真係唔同喎啲中意呢張咯。 this is bamboo cotton bamboo do you know bamboo Bamboo？ juzu this is tree this is bamboo I know. This bamboo yes 啊，呢個好靚。 sheep man wool 哦，羊毛。 sheep man wool by hand 佢主動 offer 俾呢一個 photo spot 我哋影，勁好人。我哋係咁耶！俾個手指公佢先。我哋由頭先嘅地下城轉瞬間嚟到呢個咁曬嘅地方，攰啊！次次快快離開呢個真世界。曬到嘔，仲要行樓梯，有個土耳其國旗喺後面。呢個景點叫烏奇沙城堡，係卡帕多其亞出名嘅地標之一。佢並唔係一座真嘅城堡嚟嘅，而係由火山岩形成嘅天然堡壘。長久以嚟，內部被鑿出咗無數個洞穴屋，入邊有複雜嘅通道，如果唔小心行下可能會蕩失路。由於佢係呢一帶嘅最高點，一直以嚟咧都係用嚟防守嘅好地方。其實啲窿窿屋咧以前係攞嚟擺嘢或者養畜生先至作嘅。細心啲睇呢啲大窿嘅側邊咧都會有啲細窿，可以形成手把用嚟綁住啲牲畜。沿住樓梯爬上去個視野會越嚟越廣闊，會見到甲子谷啦，又會見到遠方嘅 Evil Eye Tree， 呢啲咧都係一陣我會去嘅景點嚟嘅。兩邊係唔同景嘅，一邊係好多谷、好多石，一邊就係樓，呢邊就係公路。呢個位影落去靚喎。我哋依家去到呢個 castle 你碌翻去，而家烈日當空真係有啲口渴，好想飲奶茶。以一個租解嘅角度嚟睇，呢一個咁樣係一種叫 Badland 嘅現象，係啊，其實係好似睇緊書入邊嗰啲教材，喺香港係冇呢啲嘅。而家親歷其境有咩感覺咧？完全唔記得晒啲背後嘅理論。如果係嗰陣時會嚟到，會開心啲咯，個人會博學啲有個感覺。
一睇卡帕多奇亞就知佢啲地質唔簡單啦。其實佢哋全部咧都係屬於火山沉積岩地貌，大概喺1000幾萬年前由好多座火山爆發出嚟嘅岩漿啦、灰燼啦冚埋，再經過長時間嘅風化同侵蝕，形成咗呢一啲獨特嘅精靈煙槍，好似蘑菇狀嘅一啲岩石，同埋好多個窿喺上面呢一啲獨特景觀，所以不出意外都係會被列入聯合國教科文組織遺產嘅。以後除咗淨係話佢哋似某啲嘢之外咧，仲可以知道佢哋嘅形成啦。佢好傾力咁樣執緊啲呢一棵樹嘅果實，佢諗住食喎。真係要食喎！佢仲搣埋核俾我哋啊，好味喎，真係。嗰個素冧咁嘅味咯，少少酸。呢個係薰衣草田嚟，但係喺呢度格格不入嘅感覺。佢好熱情咁樣介紹緊呢個甲子谷，有呢一個鎮壓 jealousy 同埋邪靈嘅 devil eye。早期嘅人咧養啲鴿咧，其實真係攞嚟做飛鴿傳書，或者攞佢哋啲屎嚟做肥料，所以先至會喺山谷入邊嘅岩石同埋懸崖上面咧雕刻出無數嘅鳥居。佢哋唔過嚟嘅喎，佢哋唔愛我。伯伯又好熱情咁樣帶咗我哋嚟呢一個 Anti Panorama 咁樣，周圍都有賣啲藍眼睛 AKA 惡魔之眼嘅嘢，破財擋災。如果佢哋爛咗嘅話咧，即係可以擋咗啲災禍佢。睇個景其實又同頭先嗰啲，哇蘑菇谷喎，呢個又係，以為自己約咗喺呢間餐廳會合，又要嘢食。佢哋好多表演咯，我好中意睇。係啊，我俾咗錢就係佢睇。Mixed grill. Thank you. You're welcome. 影啊影啊！一般會等我哋 ready 先搞嘅嘛。Are you ready? Yes. 哇！跟住打開，再倒出嚟。呢個表演好似唔夠好高啊！呢個跌咗一粒添。Enjoy your food. Thank you. 你10里拉上去，拎張飛仔就可以上去咗。已經有好多人。我最想見到係有條馬路喎。哎，前面有條馬路喎，係咪你講嗰度啊？可能。哇！呢個係必上10蚊好抵。啱啊！好靚喎，淨係。我哋諗住嚟 Shisha 呢間少少咧，嗰啲油水分離，好似茶樓啲甜品嗰個椰子，如果奶同水，我覺得似。好嘢！你話去 open 㗎，佢有靚景㗎應該。哇！因為我可以飲呢杯嘢先，好熱啊！對於土耳其人嚟講，飲茶吹水已經係日常社交嘅一部分。佢哋當初都係飲咖啡嘅，但係茶葉大概喺15世紀隨住中國嘅絲綢之路傳入土耳其。之後穆罕默德出版咗一本書，提到茶葉對人嘅好處。茶葉嘅價格當時比咖啡咧平好多，所以佢哋就越嚟越多人開始飲茶啦。呢條係絲綢之路，所以會有啲駱駝客去中國。It's very hard for camel. 可能呢個係土耳其嘅特色早餐之一，完全唔知嗰啲邊個打邊個，係啦，乾淨啲。呢個蜜糖，哇好乾，呢個係咪特色嚟嘅？有時腸仔乾得嚟都 OK，係我冇食過腸仔嘅嘢咯，好似玩遊戲咁，朱古力醬，點解薯條會出現？有人俾茄汁。嗰個唔係嚟嘅咩？啊唔係喎，又俾咗辣椒醬。啲白嘢幾香口，中間有芝士嗰啲。應該同蜜糖近啲。嗰啲好唔蜜糖咯，好似糖漿多啲。
厚啲，你要再矮啲啦，你要覺得你係矮嗰個，係啊係。再嚟啦，比卡超。啱唔啱㗎？要放佢，我哋頭先好似冇見過。依家係12:45，佢喺之前已經話我哋個 room is ready， 我哋而家買埋呢間奶茶，之後買咖啡就可以翻去。係3日，我哋終於嚟到同一個地方。真係啊！呢套衫琴日㗎，新衫其實我想洗好耐。又翻嚟呢間嘢度。我哋要離開呢個我哋最中意嘅小鎮啦。鳥語花香嘅聲音。下集我哋繼續留喺卡帕多奇亞揸 ATV 越過山谷睇日落，同埋喺大雨之中俾 Uncle Ben 唔知帶咗去邊。終於去到土耳其嘅最後一集啦！